大家晚上好啊！咁咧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就分享一個好簡單或者係一個好平常嘅家常菜啦嚇，就係菜遠炒魚鬆啊！咁我而家咧就已經係燒緊嗰隻二結鑊噶啦。嗱咁咧我先講一講，再講一重複啦，即係我都驚住大家誤會咗啊！煎嘢炒嘢咧，基本上都係嗰個口訣噶啦，就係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跟住然之後，如果係走油就繼續煎啦，落料啦。如果係煎嘅話咧，就收細火，等佢降一降溫再落料啊嚇。咁嗱，而家咧我都係燒緊鑊嘅，咁我做乜嘢咧？我就要煎啲魚滑啊。咁啊，材料好簡單嘅啫，有1斤半嘅菜心就切成咁多嘅菜丸啦 ，OK 嚇，大概剩翻1斤到啦，跟住然之後薑片啦、葱到啦，冇啦，係咁多啦。嗱，咁因為咧，我跟住落嚟咧，我就係煎呢個係即係煎呢個係魚滑啦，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開始落油啦。嗱，未見煙㗎係咪？點解要落油啊？嗱，用二結鑊同埋呢個係鐵鑊，佢最大嘅分別喺邊一度呢？如果根據我先頭嘅口訣嘅話呢，咁係咪應該要見煙先落油啊？咁但係呢，二結鑊嘅話呢，就可以係燒到咁上下就落油噶啦。咁然之後呢，先至見煙，先至係再收細火再煎呢個魚滑啊。嗱，點解有呢個分別嘅呢？咁我再講一次啦，即係先頭都講得唔係好清楚。主要呢，就係因為二結鑊其實佢最傷嘅咧，唔係你燒鑊，因為你好難去燒到佢過見煙嘅時候咧，好難燒到過200度嘅，通常都160度至到係200度咗緊。OK， 嗱，而家見煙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收細火啦，向右左手邊啦，平均細火啊。咁而家咧我就開始煎魚滑啦。嗱，咁魚滑咧，今日咧我就用咗差唔多1斤魚滑嘅，因為我屋企有人中意食魚滑啊嚇。OK， 好，咁我先落其中一份啦。嗱，收細火咧，個好處咧就係你一落鑊嘅時候，你可以慢慢整，就唔使驚。記住嚇，大份無論煎乜嘢都好，一落鑊嘅時候咧就唔好乜嘢咁心急。OK， 好，跟住之後落。點解我要分開兩個嚟煎咧？買咧，主要就係因為咧，我第一次就唔知道有人嚟食飯，翻嚟食飯，咁所以我買少咗。咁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就人多咗，咁我自然咧我就想買多啲啦，就所以咧就買咗兩種嘅魚滑，咁一種係有葱嘅，一種咧就冇葱嘅。OK， 好啦，嗱，咁我繼續講翻先頭啦。其實咧二結鑊咧最傷嘅咧唔係燒鑊 ，OK。最傷嘅係乜嘢呢？最傷嘅其實就係當佢處於一個相對高溫度嘅時候，你走去撞水，突然間降溫。OK， 呢個先係最傷嘅。咁所以點解先頭呢？我嗰個口訣呢就有少少分別啦，就唔係燒鑊燒到佢見煙先落油，因為啲油呢相對低溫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呢，我燒到差唔多熱嘅時候，我唔等佢見煙啦，我就即刻落油。個意思就係咁解。OK， 跟住然之後。到佢煎到咁上下嘅時候呢，燒到咁上下，即係連油啊大鑊呢燒到佢見煙啦，呢下就真係要見煙啦。跟住然之後呢，就分別係我哋走油嘅時候就繼續落料啦，就唔使理佢啦，係咪？直接落料啦。如果係要煎嘅話呢，就要收翻細個火，等佢降一降溫先再落料。咁呢，就保證呢，你一定係煎出嚟呢就好靚嘅個效果。就唔使話驚住會煎到佢咧，即係唔靚同埋黐鑊啦。嗱，好坦白講啦，好多人以為整咗二結鑊之後煎嘢咧就唔會煎窿啊，煎嘢就唔會黐鑊底啊，煎嘢就唔會煎爛啊，錯到不得了。大家有冇見到我先頭係咁講嘢，但係我基本上冇理嗰隻鑊㗎。
記唔記得我經常講㗎？煎嘢走油一落鑊之後，唔好理佢。你一手多咧，就即刻會係即刻會係煎鑊㗎啦！嗱，睇下嗰嘢魚肉係咪可以喺隻鑊嗰度游水啊 ？OK， 咁呢個咧就係一落鑊咧，唔好理佢嘅最大嘅理由。OK， 大家睇下，我煎得靚唔靚啊？嗱，之所以咧係有兩種顏色嘅，因為我兩份咧個落鑊嘅次序咧個時間係有分別 ，OK， 但係呢個冇咗佢嗰個效果嘅，即係冇咗我先頭講嗰個道理嘅 ，OK。好，嗱，而家咧開翻大少少火啦，因為咧煎完一邊之後佢會降咗溫嘅。咁但係呢個時候咧大火咧大少少火，大家就要注意，好容易會煎燶㗎嚇 ，OK。嗱，大家有冇發覺我大凡炒魚滑咧，我都會係煎咗魚滑先嘅？大家有冇發覺啊？我唔知有冇之前有朋友睇過嗰啲影片啊嚇，或者係炒班球啊、炒魚嘅時候，我會係即係間唔中咧會係即係先係煎咗嘢先，然之後先至做其他嘢。點解咧？因為咁樣我就唔使洗鑊啦，我就一剔過啦。點解啊？因為呢菜丸咧，呢啲菜丸我等陣間咧係要飛水嘅 ，OK。咁所以咧，我而家咧我先係煎咗我想要嘅魚滑之後咧，咁我就可以做乜嘢啊？攞翻啲油愛嚟做乜嘢啊？就係愛嚟淥菜咯。咁我係咪慳咗啲油啊？同時間慳咗時間，又唔使洗鑊啊 ？OK， 大家要記住呢個程序上嘅分別啊！咁咧，呢一方面咧，我哋家廚咧就一定係同呢個係職業廚房係有分別，因為職業廚房咧佢係有嗰個即係炸爐啦，佢可以獨立處理啦。OK， 咁同埋佢工具上有個優勢啦，所以佢唔需要喺時間上面斟酌、程序上面斟酌，佢只要係 step by step 做就得㗎啦。OK， 咁呢個係家廚同專業廚房最大嘅分別啦。咁我哋專業廚房咧，唔係家廚咧。即係我哋唔可能咧下下咧都第一下就用到盡嘅 ，OK？ 即係我意思係話咧，即係我哋唔可以下下咧去浪費嘅，浪費時間啦，同埋浪費資源啦。咁我而家可以重用翻隻油，咁係咪可以慳翻啲資源啊？咁如果我係唔使洗鑊，我係咪慳翻時間啊 ？OK？ 呢個就係家廚同專業廚房嘅分別。嗱，而家咧佢煎到咁上下咧，就可以大家咧就即係不斷咁去翻轉咧，就去煎。而家咧就保佢咧就煎到佢好靚啦，煎到呢個咁金黃係最靚嘅。不過咧最好唔好啦，因為再過火就會燶噶啦。OK。咁但係基本上而家我咁樣煎，係咪大家都見到我係咪冇黐底？同埋冇煎燶嘅 ，OK。主要呢個咁深色嘅，就因為呢個放先，同埋嗰陣時都相對高溫，而呢個放後相對冇咁高溫，所以咧呢個就煎唔到呢邊呢個效果啦。咁啊好多即係今日咧有個觀眾回覆啊就話：哇，你有冇搞錯啊？明明係5分鐘可以做到嘅嘢，你要搞到40分鐘。咁我問佢一句，我話你煮飯煮一餐餸5分鐘係咪可以煮到出嚟㗎？如果係嘅話，你做俾我睇下咁其實咧，大家睇開我嘅都知道，即係我唔係想投訴，但係我只想，因為每一條片咧都有新觀眾嘅。我而家咧我就公佈一下個數據啊嚇。咁咧平均咧每一日咧大概咧有10000零人咧係完全新嘅觀眾嚟嘅。跟住然之後咧，大概亦都有10000零人咧，約略係比新嘅觀眾咧就多啲嘅。咁亦都有10000幾人咧，10000幾2萬人咧就係會員嚟嘅，即係舊觀眾嚟嘅，重複嘅觀眾。咁變咗咧跟開我嘅觀眾咧，呢個就煎到嗰個效果啦。OK， 咁啊呢邊呢個應該得啦，冇錯啦。睇下呢個就最我自己個人覺得係最 perfect 嘅。OK， 咁咧。即係話咧，每一日咧，我大約40%嘅觀看率咧，
即係個觀眾咧係新觀眾嚟嘅，咁所以咧我都唔怕長氣，我繼續講落去 OK。咁咧我希望大家理解，即係睇開我嘅都知道，我係base on乜嘢啊？base on我每日我要煮飯俾屋企人食。OK， 嗱而家咧可以收到最細火啦。點解啊？因為開始要降溫，同埋等間我要加水。嗱呢個步驟就要特別注意嘅，因為點解？先頭我都講咗啦，易潔鑊咧，佢之所以容易壞係因為咧好多人唔注意嗰個溫差嘅問題。OK， 而呢個溫差嘅問題會係點樣啊？就會導致到咧呢啲塗層會撲起嘅，因為冷縮熱脹啊嘛，急速嘅冷縮熱脹啊嘛，然之後咧耐咗咧佢就會甩嘅。OK， 咁所以咧喺落水之前，我哋必須要同嗰隻易潔鑊要降溫啦。OK， 好啦，嗱咁我先頭講翻嗰度就話，即係我希望大家要理解，我而家講呢樣嘢唔係要投訴，唔係話我想笑人哋。而係我而家要講提呢樣嘢咧，就係話我希望大家理解咧，就係我每一條片都有新觀眾嘅。咁咧，我希望每一次新嘅觀眾嚟到咧，就盡快去理解我嘅理念。即係我咧，就係因為每一餐飯咧，即係大家見到我煮嘅餸咧，我都係煮俾屋企人食嘅。所以有兩個特點，第一就係程序上，我係實戰啊，唔係做 demo 啊。OK。嗱，大家聽到咧嗰啲聲係咪啊？我撞呢個冷水落去嘅時候，嗰啲聲冇咁大，冇乜聲嘅，咁即係話咧，佢嗰個溫差唔係好大 ，OK， 咁變咗咧就唔會傷到咧嗰個易潔鑊嘅塗層。嗱，注意啊，特別要注意呢個，記住整壞隻鑊嘅咧，燒壞隻易潔鑊嘅咧，即係整壞隻易潔鑊，唔係因為佢燒鑊，而係因為我哋落水嘅時候好多時候唔注意個溫差，而造成咧呢個係急速嘅溫度變化，導致到冷縮熱脹，而令到嗰啲塗層撲起，然之後嗰隻鑊就開始壞啦。OK， 得唔得？咁所以咧，即係先頭講翻先頭嗰度咧，咁啊大家希望理解就話，我每一次咧我講嘅話題咧，我盡量係令到新觀眾咧係快啲去理解我嘅理念。OK 嚇。舊觀眾希望唔好介意啊，咁你哋大家睇過嘅就可以 skip 佢啦嚇，習慣下嚇。OK， 嗱好啦，咁我哋要呢個係灼菜嘅時候咧，一定要落味啦嚇。咁大家都知道睇開我嘅都知道，我炒菜就長綠嘅、長青嘅，唔會炒到瘀晒嘅。點解啊？就係因為我飛水嘅時候咧，我做嗰個同佢上味啦，加味啦，咁就可以達到咧，令到啲蔬菜咧炒起身咧就唔會變魚。OK， 好啦，嗱，咁咧呢度咧落菜嗰度我就唔俾大家睇啦，唔阻大家時間啦。突然間咧我就已經係同啲菜飛完水，然之後直接去炒嘅嚇，嗰個時候我先再開機同大家分享。跟住落嚟個步驟點做？嗱，呢一個菜遠炒魚鬆咧，我又係可以炒到酒樓嘅味道出嚟嘅。咁大家咧就睇下我等陣間點做咯喎。記住啊，我而家點解要落味啊？有兩個作用啦。第一個就要令到啲菜可以長青啦，第二個就提早上味。等陣間我哋炒菜嘅時候咧，嗰啲菜會更加平均嘅調味，就唔會話有一棵鹹一柱淡咁嘅結果嘅。OK， 得唔得？嚇，咁啊等陣間我開火炒菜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下。嗱，好啦，大家咁咧，我好快脆咧就已經係煎完呢個魚肉啦，跟住然之後嗱，啲魚肉咧我哋就斜切啦，就切成片啦 ，OK， 片狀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呢個菜心啦，亦都焯好咗啦。嗱，咁啊菜心嗰度咧，如果大家咧想去即係知道點樣焯嘅咧，有幾條片嘅，咁啊耕醬油菜啦，另外有條係清炒菜遠啦，蒜蓉炒菜遠啦，仲有呢個係豬油膏炒菜遠啦，仲有係好多嘅，即係我都有解釋過嘅。咁呢個菜心咧就唔可以大滾嘅，佢一轉色我哋要撈起㗎啦。如果唔係咧，炒起身就唔會爽脆嘅。嗱，而家開始出煙咯喎，跟住然之後我哋落油啦。記住啊，唔好太遲落油啊嚇。點解啊？因為咁樣咧就可以係保護嗰隻鑊嘅。OK， 但係當佢落咗油，即係當我哋落咗油之後咧，我哋咧就要等到佢出煙啦。OK， 得唔得？嗱，而家我做嘅動作係乜嘢咧？
好多家廚咧，嗱煎呢個係魚滑咧就識啦，係咪啊？跟然之後要炒咁啊切片應該都識啦，係咪啊？但係點解做極都做唔到出邊酒樓嘅效果同埋個野味嘅口感咧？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冇回鑊去再煎，即係切完佢就即刻攞嚟炒啦，唔係咁樣嘅。嗱而家咧我就攞佢咧就落去咧就係乜嘢咧？係酒油 ，OK， 咁啊令到咧切嗰邊咧都有啲焦香啊！嗱一樣噶啦，大凡肉類咧一落鑊嘅時候咧就唔好喐佢啊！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黐鑊，同埋你會炒爛佢嘅。OK， 你一定要令到佢其中有一邊咧轉咗色啦，有金黃色啦，咁咧你炒出嚟咧，即係嗰啲肉咧先會靚同埋唔會黐鑊嘅。嗱，呢啲係不二法門嚟㗎，記住啊！邊個手多就邊個做衰嘢啊！記住啊，煎咩都係，就算你大火都唔會即刻煎燶㗎嘛，係咪啊？嗱，而家我一直用大火嘅，呢個咧就叫酒油 ，OK。嗱，而家咧有嗰啲魚肉特有嘅焦香感出咗嚟啦 ，OK。大家睇下，我俾大家睇下，我之所以能夠炒魚鬆炒得香口咧，就係個分別就喺呢度啦。呢個未煎嘅，呢個煎咗嘅 ，OK 得唔得？記住啊！即係話咧，切完之後咧，第一下煎咧，只不過係固定佢嘅形狀，等佢好切啲嘅啫。第二下而家酒油咧，先至係真正令到嗰啲魚肉好食嘅，炒魚肉好食嘅呢個竅門嚟嘅。OK， 就好多家廚咧就唔記得咗或者唔知道有個咁嘅程序，結果咧就炒極都炒唔到野味嘅魚鬆菜式出嚟。嗱，咁啊要花少少時間嘅，因為點解啊？佢唔係快咧，第一下都可以煎得靚嘅，要走油走得靚嘅，所以咧我哋要時不時要檢查佢啦，翻動佢啦，咁就盡量令到每一塊咧都沾染過高溫同埋油呢兩樣嘢，咁樣咧你炒出嚟嘅魚肉想唔好食都難啦 ，OK？ 嗱，炒金香啲唔怕㗎。呢個過程啊炒金香啲都唔怕㗎。咁其實上次咧喺蘿蔔炒魚鬆嘅時候我都講過㗎啦，而家就重複啦，因為我當係我都講過啦，其實我有差唔多40%嘅觀眾咧，每一日嘅觀眾啊，其實咧就係新丁嚟嘅，咁好多咧淨係睇到我呢條片咧，就未睇過我之前嘅片咧，就唔知道我個拍攝嘅理念係點樣嘅，即係煮食嘅理念係點樣。咁我盡量咧，即係每一條片都會提下大家。咁如果大家覺得係我聽過啦，唔想聽啦，咁就可以 skip 咗佢啊嚇。OK， 但係新嚟嘅觀眾我都希望咧盡量聽晒啦，咁就可以明白我即係個煮食嗰個概念、嗰個理念喺邊一度。好嗱，而家咧盡量咧就每一塊咧都差唔多得啦。嗱，因為個份量比較多啊，咁所以我需要嘅時間比較長啊嚇，大家唔好介意。咁啊好啦，咁咧今日咧就又有個觀眾咯喎，咁就話喂你次次都要整咁多哇，大佬你做 demo 可唔可以做少啲份量？喂大佬，我唔會特登去做，因為做 demo 所以我拍片㗎。我係因為乜嘢？我係因為要開飯，呢個 side effect 就係拍片 ，OK？ 所以咧。呢個就我唔會浪費食物咯，因為一定有人食咯 ，OK？ 咁所以咧，我每一次都係以家人嘅份量為標準嘅。咁而且大家舊嘅觀眾嚟而家得啦，咁我整起咗先啦。咁咧舊嘅觀眾，我相信大家都知嘅。我有好多時候係一餐煮兩餐㗎嘛。我窮啊嘛，講親，我又懶啊嘛，我又要照顧老婆，係咪啊？喂，日日都煮兩餐飯都幾辛苦㗎，所以咧我通常就一餐煮兩餐，好多時候都係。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繼續燒鑊啦。嗱，咁啊開始炒菜咯喎，呢個時候我哋就落咩啊？落豬油，豬油炒菜心正啊喂！嗱，咁啊油啊唔使多嘅 ，OK， 一茶匙就夠㗎啦。因為嗰啲魚肉其實都有油，等陣間會射翻啲油出嚟嘅 ，OK。
好啦，嗱燒鑊見煙咯喎，再等多佢一陣啊！大家睇唔睇到啊？嗱出煙啦呢鑊啲油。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落薑片，記住啊！等啲薑片出咗味先，唔好即刻一落咧就即刻啊落嗰啲菜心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啲薑味出夠味啊，當然唔夠野味啦。大飯爆鑊都係咁爆啊，係咪啊？好啦，嗱跟住然之後，我哋而家落菜啦。嗱，要見鑊咧，一樣係可以搶火嘅，只要佢夠高溫嘅話，仲埋加少少水落去。因為啲菜有水啊，咁佢咧就可以引燃到嘅。咁啊，大家唔使驚啊，呢啲好快脆、好短暫嘅啫。但係咧，你想佢有鑊氣，呢個就係鑊氣嘅來源啦。OK， 高溫嘅油同水炒菜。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因為啲魚肉好淡嘅，所以咧我哋落埋啲魚肉落去一齊炒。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調味啦。咁啊，一斤菜心啊，咁啊一茶匙鹽啦。咁嗱，點解我落手落醃料呢個調味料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咧菜咧係一鹹一鹹嘅。你為咗要平均咁去調味咧，我就一定要點啊？我一定要落手。咁咧，我哋炒菜咧嘅調味咧就可以好均勻噶啦。好嗱，跟住落少鹽糖啦，跟住落少少雞粉啦。雞粉咧就個人嘅啫，唔需要多講啊嚇，個人口味可以落可以唔落呢個階段 ，OK。嗱，跟住快速翻炒，咁呢啲調味就可以好快炒勻噶啦，就唔需要好長時間嘅 ，OK。咁呢個點解要縮短嘅時間咧？就係因為咧長時間去炒嘅話咧，夠鑊啊，唔係夠爐啊，成日都係咁樣。即係咁咧就縮短嘅時間就可以減少個出水嘅機會 ，OK。好啦，因為我哋係炒魚鬆，所以最後尾要落咩啊？落少少酒。咁咧當堂咧嗰種酒加埋鯪魚肉嗰種香味就出晒嚟啦，跟住最後尾落葱到，只要炒到個葱香出嚟就得。哇！而家混埋晒，好味啦，好香啦。跟住最後尾咩啊？梗係落我嘅秘密武器生抽少許，我嚟做咩啊？畫龍點睛 ，OK。哎呀，哦，聞味都好好味啦。嗱咁啊搞掂啦，熄得火。一個酒家味道、酒樓風味嘅呢個菜遠炒魚鬆，咁就完成啦。嗱咁咧，而家咧我就要擺盤，咁就大家唔好熄機住啊！陣間要做個總結嘅 ，OK。嗱，而家係咪炒到亂晒龍㗎？係咪啊？咁咧，我哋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啲菜心咧先擺咗落碟先。OK， 然之後最後尾先至鋪嗰啲魚肉上面，咁就好靚仔㗎啦，有賣相嚇，有呢個食味 ，OK。嗱，大家睇下我啲菜心炒得靚唔靚啊？嚇，脆唔脆綠啊？靚唔靚啊？嗱，好多人咧，即係好多人咧就會係即係要打芡嘅，但係我咧就唔使打芡嘅，我熄咗個抽氣扇先。因為咧，我控制嗰個水分咧，控制得比較好，咁最後尾咧我就冇乜水分嘅，相對地啊，咁所以咧我就唔需要打芡。咁大家跟開我嘅都知道，我個人係好反對打芡呢回事㗎啦。因為點解啊？喺我嘅理念裏邊，只有失敗咧先至係需要打芡嘅。咁點解失敗係出水咯 ？OK， 得唔得？嗱，咁呢個菜心飽晒咯喎，跟住然之後將啲魚片咧就鋪上面 ，OK。嗱，咁大家睇下啦。咁我因為先頭落咗酒啦，再加埋啲菜咧都有機會出水啦。但係我個水咧都控制得幾好嘅，總共咧都係剩翻2茶匙到嘅水嘅啫。
大概唔多於1湯匙，即係西式嘅湯匙嘅水。咁你話啦，我做咩要打芡呢？同埋因為我游水粥嘅時候呢，本身呢我炒出嚟嘅菜呢就會好嫩，即係好靚身嘅，我就唔需要呢去特別去打芡啦。咁我嘅魚肉呢就比較多，點解呢？因為呢，我要預其他人呢比較中意食肉啊，咁我擺開先，如果咪睇唔到啲菜啊。嗱咁啊，唔好熄機字啊，因為個總結好緊要，因為有樣嘢我講漏咗，我一定要講嘅 ，OK？ 好嗱，咁啊，而家嚟個總結啦嚇，唔好意思啊，阻到大家時間。咁咧，嗱今日咧個魚肉係用得比較多嘅，但係唔緊要 ，OK？ 咁啊嗱，咁啊，大家會見到我好多次炒菜心，我都係用菜丸嘅。大家知唔知點解？嗱，其實我可以呢，就好似一般家廚咁，就將佢係搣成係一段段啦。但係點解我次次都係用菜丸炒呢？咁同埋呢，大家有冇發覺你出去職業去餐廳食嘢呢？佢哋係唔會好似家廚咁搣到一段段，佢哋一定係原條菜心炒嘅。點解呢？個原因呢，就係因為呢，如果我哋搣成一段段呢，咁佢個一岩一蠶嗰個即係嗰個形狀會更加撩楞啊！咁就會係導致到乜嘢呢？就係會導致到呢，就係嗰個即係嗰個味道呢。同埋鑊氣咧好唔均勻啊，咁變咗咧就炒唔出職業餐廳、職業酒樓嗰種咁嘅味道出嚟，得唔得？咁所以咧嗱，大家就算係浪費少少，我希望大家咧就學似我咁咧，就用菜丸而唔係摘到一條條嘅菜心。OK， 嗱呢個係好重要嘅信息嚟嘅。如果你係摘斷啲菜丸嘅話咧，其實咧摘到嘅一段段，當然大家話喂，我應該環保，我應該點，唔緊要呢個個人意願，但係你就冇辦法去完全炒出酒樓嘅一模一樣嘅味道。但係我而家用菜丸咧，因為佢相對地我切咗好多嘅葉，係咪？佢相對地係圓滑一啲嘅，變咗佢受火熱嘅覆蓋面會均勻一啲，調味嘅時候佢會均勻一啲，所以我而家呢一碟呢，就係十足十酒樓嘅味道。雖然賣相大家唔好理啦，因為我魚肉係偏多嘅 ，OK。咁但係因為我有我嘅原因啦咁但係呢，大家如果係正常去炒一個菜丸炒魚鬆呢，大概係1斤菜配半斤魚肉到啦，就差唔多噶啦。OK， 永遠都係嘅，永遠都係呢個比例嘅。OK， 好啦，嗱，如果大家係習慣咗係用菜丸嘅話，我可以保證你跟住而家我呢個一齊做嘅時候呢，大家一定可以炒到酒樓嘅味道出嚟。嗱，呢一個係好簡單嘅菜式嘅家常菜嚟嘅啫。但係點解好多時候家廚做得唔好呢？有2個方面啦。第一個就唔肯用菜丸啦。第二個呢，就係以為煎完呢個係魚滑之後呢，切片之後就唔使再處理㗎啦，直接落鑊炒。唔係嘅，大家見到我2次㗎啦。第一次係咪嗰個其實做咗3次啊，一個西蘭花炒魚鬆，一個咧就係蘿蔔炒魚鬆，而家就係第3樣菜丸炒魚鬆。OK， 大家都睇到我做同一個動作嘅就係乜嘢？切完之後原來仲要走油，點解啊？嗱，大家睇到呢啲白色嘅係咪？白色但係燶燶地㗎，因為我走過油啊嘛。咁結果咧就係我成塊魚肉冇360度冇斷面嘅，全部都係甘香野味嘅。呢一個亦都係酒樓風味嘅來源之一嚟嘅。OK， 你可以你可以話喂，我因為環保，我因為唔想浪費，所以咧我用家傳嘅方式炒菜即係截到一段段，我要翻啲菜葉得冇問題。但係如果你呢個係魚肉，你唔係咁樣2次處理過嘅話咧，你就永遠都炒唔到野味嘅蔬菜炒魚滑出嚟。OK， 得唔得？咁跟住然之後，其他嗰啲好簡單啦。如果大家睇我
其他嘅影片，其實就嗰啲都係 so easy 啦，用手調味啦，因為可以平均啲啊嘛，係咪啊？呢個盡量燒鑊嘅時候燒到佢見煙先落料啦，然之後咁咪可以有鑊氣咯，係咪啊？之後你大家都睇到我易潔鑊都係照咁樣做嘅，唯一易潔鑊要注意嘅就係我哋撞水嗰下落料嗰一下，記住嗰個溫差嘅問題。OK， 只要個溫差唔係急降得好緊要，對隻易潔鑊冇影響嘅。你唔係炒燶嘢，你唔係炆燶嘢，嗰啲焦黐住晒個鑊底，嗰隻易潔鑊都唔會燒壞嘅，放心。就好似我先頭咁炒就得噶啦。OK， 咁啊至於嗰啲咩畫龍點睛啊，大家睇慣嘅就知噶啦。咁我亦都唔多講啦。咁啊新嚟嘅朋友仔咧，可能仲係唔習慣我呢啲咁嘅表達嘅方式，但係大家如果有興趣，真係想學嘢嘅話咧，即係真係想知道晒成個炒餸嘅過程，係成個炒餸嘅過程，材料嘅 texture 嘅變化、顏色嘅變化，你可以睇我其他片。OK， 得唔得？嗱，咁啊唔講啦，整完嘢去食飯啦。OK，拜拜，多謝大家收看啊！